Hello，大家好啊！又係我 Fanny Shop，今次拍嘅片呢，就係格仔貨嘅 update 啦，因為我都好耐冇拍過啦。咁就唔好講咁多廢話啦，而家開始啦。咁首先呢，就係你哋最中意嘅福包啦。咁我今次呢，就 pack 咗2 set 嘅，咁就係天空之城嘅秋秋樂福包。係啦，咁都係有 Squishy 一隻啦，全新嘅，咁 NT 一卷啦，同埋原卷嚟嘅，咁就係仲有 extra 啦，都係10蚊嘅啫。咁之前10蚊嗰啲福包已經全部賣晒㗎啦，咁而家最後 pack 埋最後呢2 set 㗎啦，係啦。咁跟住呢，就有呢一個福包啦，就係笑呵呵福袋嚟嘅，咁就蝦笑陪你過聖誕啦，咁就內有都係有一隻 Squishy 嘅，咁就 NT 一卷啦，分咗卡5張啦，仲有 extra 送添，咁都係20蚊嘅啫，超抵咯，係啦。咁跟住呢，就有個手帳嘅福袋啦，因為呢排好多人都同我講都好興做手帳啊，咁我就 pack 咗唯獨是得一個嘅手帳福袋啦，咁原價都係40蚊噏㗎啦，咁而家就25蚊啦，咁就有3卷 NT 同埋啲Mimo 嘅係 Alex 款㗎啦，同埋 Cinderella 嗰隻嘅好似係，咁就有一卷粗卷啦。係啦，咁如果你哋中意就去我格仔嗰度買啦，係啦，咁跟住呢，我就抄翻一隻 Squishy 出嚟啦，應該已經係絕咗版㗎啦，我都唔見到有人買㗎啦，咁就係得翻最後一隻嘅啫，咁我就賣22蚊啦，都好 soft 嘅，叮當手感啦，都係全新嘅，冇開過 OP 㗎啦，有晒 warning 嘅，咁就22蚊最後一隻擺埋落格仔啦。咁跟住呢，就係喺我之前格仔嗰度就買過嘅呢隻嘅紙袋啦，係啦，咁都係4蚊10個嘅啫，超抵咯！呢隻係好大個㗎咯，收唔收到呢？睇下先，係啦，睇下有咁大個嘅，係啦，超大啦，咁都係4蚊10個嘅啫，超抵。咁跟住呢，因為我諗住就嚟聖誕啦，咁就 pack 咗4個，係得4個嘅啫，就呢一隻聖誕嘅紙袋對對碰嘅，個名叫係啦，我諗住係天空之城牌子先有啦，咁就係3個 size 嘅，每款有5個啦，咁就有 extra 送嘅，就係呢隻而家好 hit 嘅初谷邊啦，咁可以當手繩帶都得嘅，咁就我而家都係特價5蚊嘅啫，就係紙袋對碰落啦，咁我只可以 pack 咗4 pack 嘅啫，係啦，放晒落格仔，因為之前我 pack 嗰啲福袋呢就全部賣晒㗎啦，咁就 pack 呢一款新嘅紙袋對碰落啦，係啦，都係賣8蚊一個嘅啫，賣晒就冇㗎啦，係啦，咁今次嘅格仔貨 update 就係咁多啦，希望大家多多支持同 like 我呢條片同埋 subscribe 我啦，拜拜。